其實都好靚咯，揾到呢個地方，即係我哋呢度係香港非洲中心咧，就喺呢度咪尖沙咀嘅，因為尖佐敦係咯，都介乎都好容易到嘅，所以其實你哋揾到都好犀利咯，我哋即係啱啱都行錯咗啊！你行錯咗嗰度嘅，係啊。其實個正門好得意，佢唔係一條大街嘅，好似要特登兜入條巷入去少少咁樣係。但係上到嚟就好容易揾啦，係啦。咁其實今日都好特別，因為一個我都幾關注嘅 topic 就係 busking 啦。咁就都好開心，即係請到阿力嚟到上到嚟，咁就可以大家交流下咁樣啦。咁不如你介紹下自己先啦，即係譬如你個背景啊，同埋你喺呢一方面你有咩睇法啊，有咩經歷咁樣？咁我就叫阿力啦，係啦。咁我就係一個攝影師嚟嘅。咁我點解會開始接觸 busking 呢樣嘢？係有個朋友啦，咁帶我去睇嘅。其實本身都有睇嘅，但係佢都係嗰個 busking 嘅琴手嚟嘅。咁我睇就見到佢哋其實有氣氛嘅，係有人睇嘅。但係喺網上邊就大家個氣氛就唔好啦，會話噪音啊、阻街啊，又會話啲好難聽嘅嘢啊。咁我睇到其實唔係咁啊。咁點解我唔可以將 busking 嘅嘢拍去喺網上俾人哋睇啊？所以修飾點樣可以去欣賞嗰件事？但係你本身係有玩開 busking？有玩過一次喺中環街市嗰度嘅。咁你嗰陣時嘅經歷係點樣樣？哇！就好緊張，震晒，我吹 saxophone 嘅。咁特別！我喺香港都少見 busking 係吹 saxophone，我連見都未見過啲，唔係講笑，即係真實。係少㗎，因為都好容易俾人哋一夜投訴，咁就冇㗎啦，就走㗎啦。咁所以我都整呢個平台都係會話推廣下吹 saxophone 啊呢樣嘢啊，即係唔同嘅樂器都會想去話俾人聽啊，多啲感受多啲。但係你係自己 one man band 定係你有 team 人？一個人其實。一個人咁樣去做呢一件事。咁你而家就不斷喺條街度會揾啲busking 嘅人，咁就會幫佢哋影相啊，咁就你會喺你個 page 上面去宣揚佢哋咁樣。係啊，通常都依家就會上網揾咗先嘅，另外就算因為始終都要帶啲裝備啊，帶一啲嘢出去。咁係費事孭住，然後周圍去揾，好似好重咁，寧願一早喺網上揾。係一早揾就係一樣好大嘅傾，但係有時候 busking 都會好快俾人講嘅，真係可能話半粒鐘咁樣有人打個電話咁就冇㗎啦。係啦。其實好得意，因為你有個咁大嘅使命係會想幫香港嘅 busker 啫，但係你淨係 busking 淨係試過一次，但係你已經有咁大嘅感觸，會好想幫人，係好犀利咯。因為認識好多音樂人時，佢哋出去 busking 都係會想話多啲人認識佢啊，跟住去欣賞。但係你睇到雖然有氣氛，但係好少人會特登可能攞部電話出嚟去掃個名啊，或者真係去了解對方啊咁樣。咁反而我可能整咗個名出嚟就係會人哋好簡單咁樣聽完哇好好聽喎，跟住就即刻追蹤佢啊，跟住聽佢啲歌啊，即係好似一個習慣咁咯。有時候習慣，因為始終太難講喺香港都係咁你覺得 busking 對你嚟講係一樣乜嘢嚟㗎？文化，即係香港嘅文化係你諗下，即係越嚟越難啦。依家咁樣講就尖沙咀嗰度就冇咗啦。其實係咯，而家可唔可以 busking？其實而家成個，因為我唔係幾知而家嘅情況係可唔可以，因為又好似冇話唔得。其實冇話唔得，係咯，冇話唔得嘅。你去有得申請嘅，有張嘢你同警務處處長申請咗啦。你最近先有呢一個。其實好耐嘅，但係你申請咗都唔係話你攞正牌可以俾你表演嘅。咁寫嚟做咩？就係話俾你聽有咯，但係你一有電話都係要走嘅。咁樣咯，係。所以就即係你都覺得，即係呢樣嘢應該係即係需要改變，所以你就有啲嘢就去做咗出嚟 which is 就即係譬如 educate 下大家，原來唔係好似即係話想象中啲人即係投訴咁樣樣。係啦。因為我真係覺得呢個 culture 值得宣揚，因為其實我自己都 busker 嚟嘅。
啊，係啦，我就負責唱歌同埋打鼓都有嘅。咁但係就我有一班人，即係計埋我有3個人喺我哋個 team 裏邊啦。咁但係我哋都好耐冇 busking，因為有啲人又去咗外國讀書啊，同埋又俾啲食 Q 或者俾其他人趕啊。咁其實我哋都最後連出嚟彩排都冇，所以其實我都幾掛住嗰種感覺。其實係難嘅，即係而家越嚟越難。你諗下，你要拎住個鼓箱啦，拎住個琴，有啲真係拎埋個琴。其實個琴好咗嘅，我覺得，因為我唔係即係呢種打鼓，係嗰個 beatbox 啊，嗰個其實係好都係好重。我記得同啲人搭地鐵，我係好難壓位啊。係啊，你地鐵難，巴士都話可以，係啊，小巴就唔使諗啦。係啊，係。咁冇理由下搭的士㗎嘛。佢哋真係搭的士㗎。真㗎？真係 call 可能都會 Uber 啊嗰啲會，佢就都去咗表演，但係 call 完自己錢嚟買嘢。係啊。佢哋真係為咗係將嗰個音樂分享出去嘅，但係就 call 完去完個旺角啦，即係嗰個地方咁去表演，但係真係一陣咁就唔走啦。好心痛，即係你做咁多嘢去到嗰度，然後你未玩到夠喉已經要走咁，你諗下佢哋自己熬，但係佢哋其實網上啲人就會話佢哋可能係為錢啫嘛，咁樣嗰啲人嚟嘅。咁我就會想，但係轉頭其實係揞翻錢，係咯，反而揞翻錢出嚟，將呢個音樂帶俾人哋。咁我覺得更加要去點樣去改變人咧？點樣可以將嗰個多啲人去喺網度睇到真係好正。其實香港係有啲咁多嘅音樂人，咁多嘅琴手啊，有小提琴其實有冇？我見過。係啊，其實都有㗎，係好多嘅。爭在係你會唔會可能真係忙？好難會推入去睇，咁我再簡單啲，俾大家容易啲咁樣去睇，去感受咯。咁你網上你話你已經會喺網上肯定有乜嘢busking group 啦，咁你就會用自己嘅能力去幫佢哋啦，即係宣揚喺你個 social media。咁 so far 你個 progress 即係你宣揚咗幾耐咯？1年都1年。如果你講話有啲成績就係近幾個月咯，即係有啲成績就近幾個月。但你都成績好好，因為我記得我 click 入過你個 page 都有成幾千個 follow。都係咯，我覺得真係有功勞㗎，呢個真係。有嘅係慢慢，即係啱啱開始先。我會覺得1年其實係打咗少少嘅，即係跟幾個啲位，但係要 keep 住其實，所以就一齊合作啊咁樣將嗰件事做大，所以慢慢嚟緊而家。咁你哋 so far 有冇話呢一刻你有啲咩新 project 做緊啊？或者你譬如你去到呢個階段啦，你會唔會諗到啲咩新方法可以幫到人啊？或者識到啲咩新人啊？都有嘅。如果講新方法，我最想係即係通常啲餐廳就會話，有啲餐廳會揾一啲 busking 嘅歌手啊，或者樂手咁樣。咁係有嘅，但係就變咗餐廳可能揾咗，但係宣傳唔夠。就變咗可能揾咗1、2次就冇咗再揾嗰啲 busking 嘅音樂人啦。咁我最想做嘅就係宣傳到間餐廳之餘，就可以宣傳到音樂人，即係話俾人聽呢間餐廳有音樂人喎，跟住就可以去欣賞啦。我覺得最緊要係欣賞嘅，即係你喺呢間度食嘢啊，好 chill 住咁樣哇，跟住聽住歌咁樣係幾好，但係可能依家就好少帶到呢個氣氛。其實我覺得香港係需要多啲音樂嘅氣氛啊！你諗下，如果你喺西貢嗰度，有人唱住歌，跟住食海鮮，個感覺都係好正㗎。有啲 so far 我未跳過，但我想唱歌係好正。係好正嘅，其實因為有時你去其他地方會，佢哋嗰度對包容音樂係好大，即係會話你嚟你嚟唱歌，要大家好分一齊唱埋。我覺得係需要多啲呢啲嘢。你講係邊度？邊度？哇！好耐嘅，你記得？唔緊要。但係我覺得都係一種好嘅方法，即係話，除咗因為你頭先啱講到話，即係一嚟 perform， 跟住一陣就走咗，都係好掃興同埋唔開心，好 discourage 人去繼續做呢樣嘢嘅事啦。但係我覺得如果你都可以 provide 到一個地方俾人，而佢哋都可以即係類似 busking 咁樣去即係做一啲 performance 啦。
即係一個比較安全啲環境，所以啲人講就都係有嘅，係啊，觀塘海濱嗰度有嘅，就星期六日都係有嘅，係有個機構都係負責搞 busking，但係就會少宣傳咯，都係，即係你好少會特登去工廠嗰個位置，海濱嗰邊喎，即係嗰度其實係翻工時嘅，即係平日先會好多人啫，但係你星期六日喺嗰度係冇人嘅嘛，所以就會變咗真係可能好少咯，好少宣傳少。其實我頭先聽你解釋，其實我都即係會我笑咗。我個意思係，因為你頭先話你會好想去啲餐廳度睇下邊啲餐廳會好想揾音樂人，然後甚至可能音樂人會想揾餐廳。所以其實你諗個方法其實 exactly 係我當初會想搞嘅 project， 係 exactly 隻字不漏好想搞嘅嘢。而我其實之前同過另一個我哋 Kelsian 嘅 member 去蘭桂坊，我哋類似掃街咧，差唔多諗住嗰度好多喎。問啲 club 係啊，但係就我哋個反應就唔係咁好，可能啲餐廳就睇唔到咁嘅 value，或者佢哋覺得資金問題啦，或者就覺得可行性問題啦。但係我真係有諗過，因為你咁講完之後，我諗起我哋個慈善機構都會想做到一個類似中間人嘅角色，即係我哋又會識到啲餐廳。識定啲餐廳，邊啲餐廳會好想優化佢哋嘅業務嘅，咁其實我哋可以將一啲咁啱我哋識一啲 busking 嘅人，可以介紹俾佢哋。其實佢哋又唔需要做咁多嘢。同埋啱啱講到宣傳嗰樣嘢，其實好重要，因為我都 exactly 有諗過，即係搞呢一啲混合 buskers 同埋餐廳咧，呢一個動作其實又幫緊佢哋兩班人嘅宣傳。係啊，所以其實呢樣嘢如果第時有機會繼續做嘅，我覺得即係起碼唔係我一個人癲緊，覺得可以，即係其實你都覺得係可以做到。係有嘅，其實就係有人做緊嘅同時間係，但係我睇到就係會話，就算做緊嗰個宣傳形式表達唔到出嚟啊，就係你可唔可以 get the message across？但係其實但我就係硬係唔明，即係點解而家 social media 咁流行？但係係即係好似個力度唔夠，係宣傳方式定係究竟個社會氛圍定社會太多資訊，太多資訊，太快啦！香港真係太快。你而家你碌 Instagram， 你碌哇，其實你睇到條片可能3秒你就碌咗啦，真係。所以你 grab 到人哋嘅 attention 係件好難嘅事。所以我自己試緊喺啲片度都會話我想耐啲嘅，我真係唔想30秒嘅，我會話可能1分鐘，真係會話係可以欣賞嘅形式去聽啊，跟住我都琢磨緊點樣可以將啲音質可以，雖然喺條街度錄啦，但係點樣可以再好啲咧，會更加緊實咯。但我就係啱啱諗緊會唔會係根本，如果我哋咁大力度喺 social media 嗰度宣傳，即係 buskers 呢啲嘢咧，係好難 grab attention 㗎嘛。但係會唔會其實我哋根本唔應該行呢條路，而係反而如果真係俾多啲機會啲 buskers 喺條街嗰度表演，咁反而啲人經過會停留聽嘅喎，即係反而嗰度先會啲人寧願企1分鐘多過喺個手機睇1分鐘，我相信。所以你明我意思係？所以我就係覺得會唔會我哋反而花資源同時間點樣去，即係真係多啲場地。係咯，多啲場地。其實呢個就係要反而就要喺翻網上嗰邊做咯。即係你要多啲人睇到啊，即係有個數字睇到啊，其實好多人中意喎，咁你有個數字俾人哋睇到，咁你自然就可以同多啲嘅餐廳啊，或者去啲地方去傾啊，點樣搞好啲啊，大家咁你俗稱應該話有個流量咧，咁你自然可以傾嗰樣嘢就容易啲，大家個合作性可以幫到大家，反而咁樣會好啲。所以網上做其實都有佢嗰個好處，反而大啲，因為你話企喺度聽係1分鐘，但係佢哋聽完，但係就會就咁我明，咁啊係。咁如果網上條片就係永遠喺度，咁反而嗰個宣傳可能會不斷咁樣分一個分享，跟住十幾個咁樣推落去啊，大家去
知道，起碼會知道咗有呢一件事嘅存在喺度。啊，明白。咁你頭先啱都有講過話，你會影相啦，即係影 street view 之類咁嘅嘢啦。咁係有冇一樣嘢係啟發到你去想做一樣嘢，或者係我想俾人欣賞到呢樣嘢？哦，有嘅，我攝影方面我都係會，我自己都幾中意同人畫影相。因為我覺得佢哋記錄咗佢哋第一次 busking 或者佢哋嗰一刻嘅情感，我會咁講嘅情感。你自己都開心啊！影得。其實係開心嘅，佢哋你 feel，因為你攝影嘅角度你睇到嘅嘢係再細微啲嘅，你可以影到佢哋。我覺得係影到佢哋嗰個玩吉他啊、彈琴啊嗰個笑容嗰下，跟住有一張相俾佢哋睇翻。我覺得呢個就係我最想做嘅嘢。係啊，我反而中意做呢樣嘢，呢個就 keep 住佢。哇！我覺得呢種形式係即係好似一張相咧，係一啲文字表達唔到嘅嘢咯。which is 我覺得嗰種 emotion 係更加有力咯。in a way 但係你俾人睇，即係俾自己嘅 busker 同時間，我覺得都我自己都會感染到，哇！佢哋好開心，即係好似成件事係一件好美好嘅事。係啊。我都好掛住 busking 個感覺，我記得好玩嘅，其實係好好玩嘅。即係無論係揾地方啊，即係譬如我都記得以前同班 friend，即係周圍稱住咁多嘢，咁我哋都唔知我哋去嗰個地方得唔得㗎嘛，咁我哋要巡視個環境㗎嘛。咁睇完 OK 咯喎，咁就 set 場啦。然後就算冇人，一開頭冇人聽，有啲人經過咁都 OK 啦。但係當開始有人停留啦，喺度聽嘅，其實個滿足感個成功感都好大嘅，你會覺得哇，即係一開頭會緊張嘅，但係行落啊、唱落啊，就會覺得都幾正呢個感覺。嗰個氛圍好正嘅。係啊，其實冇好多嘅，好多就會企喺度好圍住咁樣嘅。跟住我分享下喺中環街市啦，嗰陣時都有人。我第一次即係喺室外、室內，係室內嗰一次。嗰次係喺個門口裏邊。係啊，咁不過依家就唔得啦，依家又又唔得，因為太嘈嘅關係啦。咁而家搬咗喺出邊，所以就變咗更加少人會喺嗰度玩，因為啲規矩越嚟越多啦。咁嗰次玩就係陳百強嘅紀念佢咯，紀念佢嘅。我咁啱未聽過添，我好中意陳百強嘅，但係咁啱我好中意陳百強，但我咁啱未聽過呢首歌。跟住我就吹嗰首《戀愛預告》，我好中意嗰首歌。係，哇！仲要係 saxophone 喎。saxophone 我就算哇！比較低沉啲聽下，比較低沉少少。哇！好有感染力。少少啊！嗰陣時我自己會覺得啊，你夠班啊，你夠班，但係我有嘅，其實大家都好中意聽。我睇到嗰個陳百強嘅粉絲啊，大家去聽啊，嗰個其實好開心嘅。我覺得音樂俾人嘅感覺係開心嘅，所以呢樣嘢唔應該係越嚟越整到佢冇乜空間咯，反而應該俾佢多啲空間。所以就係其實我算感受。其實我頭先睇住阿力佢你一路解釋咧，我係睇得出你個笑容係好真情嘅，即係一講到呢樣嘢咧，好有熱誠，而就令我諗起就係其實話佢單止得我哋幾個有熱誠，其實可能嘅好有熱誠嘅係周圍都係，只不過可能佢哋發覺係冇機會啊，或者可能冇時間，或者怕俾人趕啊，所以就費事出去嘅。其實係我睇到而家都認識到身邊啦嘅 busking 嗰啲，咁就會真係越嚟越話俾人趕啊，唔想去，唔想玩啊，因為又冇乜人欣賞，又俾人話咁樣嗰啲嘢，即係會灰啊，大家會開始即係氣氛唔好喎，成件事好 discouraging。係咯，即係成件事好似硬係覺得，哎呀，今日我出去玩翻程先，跟住好似開心咁翻嚟，即係你 feel 到會有呢一種感覺，即係你 feel 到出到去就應該有啲，應該就嚟俾人講啦，應該唔得啩，所以個感覺係唔好嘅，冇嘅。但係其實我見政府又想推夜繽紛咧，即係想搞好經濟同埋會想
類似推而家多推介，即係推介翻香港本地嘅文化。但係其實我最近就係同咗我女朋友去觀塘嗰個夜市啊，有冇去？呢個講邊個？喺就係海濱公園，唔係喺 APM 對面嘅。哦，嗰度新嘅。係，但係佢去到月尾嘅啫。但係我最近就係同女朋友去嗰度，而裏邊有幾個 busking group，但我就唔知係政府嗌佢哋去啊，定係佢哋見，定係啲 buskers 見到，咦呢度有夜繽紛，我不如入去。哦其實你嗰啲通常都係可能政府揾佢哋，即係可能啲部門再部門咁樣揾啲音樂人去嗰度表演嘅，應該就唔俾你入去表演嘅。除非你喺街出邊嗰啲先係，係冇揾嘅。我明白，但我就係行到，我覺得哇呢種係好正，即係你想象下，就係一路掃街嚟嘅班人，係咯，大家班人超，我覺得係好正。而我就係好想呢樣嘢多啲咯，即係其實成件事好簡單，係啊，好簡單，反而真係要喺網上邊做出嚟，話俾人聽，而家就我做緊一直唔知，即係 keep 住去做呢樣嘢，難嘅，其實係好難。而我有諗過，即係我哋 charity 啦，我有諗過有乜嘢可以搞嘅活動，可以令到啲 buskers 有多啲嘅機會去，就無論係玩音樂定係識多啲 buskers，即係識多啲 friend，即係其實係成件事好開心。我有諗過幾個方法，就一嚟我頭先講過嘅就係即係又揾餐廳啊，又揾 buskers，即係嘗試吻合佢哋啊。同埋另一個方法，我有諗過係搞即係無論友誼比賽，即係 busking 嘅比賽。其實你知唔知坊間有冇呢啲嘢已經有嘅？我聽過有嘅，之前有揾過，有一個係唔係唱歌比賽 busking 比賽。咁啊，係啊，你咁又冇喎。OK，但係一啲 busking group 一個係有一個比賽之類咁嘅嘢咯，即係我都見過有朋友去參與啦，而且我覺得都係一個即係一個機會俾自己表現咯。我覺得都係滿足到自己有得去一大班人面前表演咁樣樣。但係等陣你講嗰啲係喺邊度舉行？喺學校？佢好似喺嗰陣時喺赤柱廣場嗰度喎。哦，係啊，但係嗰啲就冇嗰種好街嗰種嘅感覺啊，係啊，冇錯，嗰啲係另一種感覺嚟嘅，即係你行下街跟住又見到人唱。哦，但係嗰啲係比賽形式。嗰啲係就咁喺一個赤柱廣場嗰度。係啊，個會選主啊。就喺嗰度表演咯。呢個係我覺得係另一種方法，可能係 raise awareness 或者俾大家知，咦原來一班人喎，咁佢哋之前喺邊度即係 busking 啊，或者邊度表演啊，咁都係一種宣傳嘅方法咯。我覺得係 all about getting the message across， 然之後啲人就會開始有 emotion 去感染，想去 take 一啲 action 咁樣樣咯。其實係啊，因為我就係你令我諗起，因為其實租場有一個問題，即係就算我講到天下無敵，我想搞一個比賽，邀請好多 buskers， 而其實我真係喺網上，好似你咁，我喺 IG 又揾咗好多 busking 嘅 group， 問佢哋，喂，我哋係 Kelsey 如果第時有乜嘢表演嘅機會，你哋會唔會有興趣？即係我哋 keep in touch，有乜嘢新嘅活動，我哋可以叫埋啦。而差唔多大部分嘅 busking group 佢哋係好嘅反應，喂好喎。即係第時有乜嘢都係好㗎。係啊，所以其實呢個第一步我已經覺得好，又起碼有希望先。我知道其實呢班人出到嚟社會，無論係翻緊學又翻緊工嘅，佢哋仲係喺個熱誠仲喺度。然後，但我哋嘅角色，我哋想做 event planner 嘅角色咧，即係租場係一個問題啦。而你講到赤柱嘅話咧，其實呢個其實係算係免費。呢個真係唔知。你知唔知赤柱真係？應該要嗰度呢啲比較 commercial 嘅地方，應該要㗎。喺啲比較 commercial 嘅地方應該要。哎呀，我仲諗住嗰度人行嘅地方應該唔使租啩，但可能要俾錢買個權去表演。咁我又要衡量下，因為我就係覺得，如果譬如喺校園，我有諗過租啲 lecture hall， 然後有排咁多排凳，如果啲人搞咗個咁大嘅盛事，然後宣傳得好嘅，如果啲人入嚟。啲學生入嚟又睇比賽，咁其實我覺得都一定幾開心嘅事。都係，但係就會
係咯，嗰個地方就可能要俾揾地方係真係。咁呢個地方商場都有，其實 keep 住都有話裏邊喎，即係商場裏邊。有嘅有，哦，有揾嘅。但係係商場主動揾人。呢個係人哋嗰方面傾，即係另一個嘅都係負責 busking 嘅組織去傾啊咁樣，咁樣大家一齊宣傳到個商場之餘，即係有啲氣氛，跟住就可以俾到機會去音樂人去攞啲經驗，即係對人啊，對嗰個場嘅熟。都係，我覺得係需要經驗嘅，即係你出去你唔驚咩？你唔驚㗎嘛，你開頭，所以咪要慢慢去試啊，慢慢出多啲，所以係要多啲呢啲嘅。玩音樂係需要多啲，俾多啲機會人去上堂去試，玩多啲嘢。我有諗過話掂，我哋即係 so far 其實你知道嘅合法嘅 busking 嘅地方有幾多？講真，即係如果你數到出嚟，你會數到幾多？合法真係好少，即係冇你指嘅合法係，即係譬如會俾人係啦，你唱成日都冇人講。我覺得唔係合法 boy like 係你會唔會俾人趕走啊？係啦，我應該係咁樣講會好啲，會俾人講咁就10隻手指咯。但係其實10隻手指都算多咯，因為我覺得如果我哋知道邊啲地方係得嘅，咁我哋生活上promote 呢樣嘢嘅人，我哋咪專攻呢10隻手指嘅地方，即係做好呢10個地方先。然後呢10個地方做得好啦，咁我覺得做搞大都係有啲個組織都係喺嗰個地方都係 keep 住搞嘅，喺尖沙咀嗰邊就一直咁樣搞啊，咁樣 keep 住喺嗰個，因為嗰個地方就一嚟就合法，二嚟就冇人講咯，即係少人講，係咯，你話海旁嗰度？嗰個係咩場？人真善良，好為師添。海港城。喺黃埔多啲，尖沙我好少見佢。中咩？你唔喺旺角翻工？係啊，我覺得旺角嗰度咧，其實咧都係一大班固定嘅人，即係我每次一翻工去食飯，跟住就有一兩個人喺嗰度，或者有一啲人係都係 attract 到得幾多人，係真係停低喺度去唱完一首歌，或者聽佢喺度唱幾首歌。乜啲浸出口側邊嗰度？嗰度係一定有，嗰度一定係。咁啊，嗰度係講得最多嘅。係喎，嗰度講嘅。可能我睇得少啊，我經過只係食飯、放飯咁樣之類咁樣時間上。去親都係俾人講嘅，係啊，即係派咗一陣就俾人講，反而冇俾人講真係好奇蹟㗎啦，已經係。係咯。係。但係嗰度始終多人，即係你多人，你一定會有人唔中意，一定有啲人中意，一定會欣賞咁樣係，冇得比。但係其實通常啲人唔中意係因為，我住附近，我覺得所以之前西洋菜南街就係好多人喺嗰度，但係因為阻到側邊啲人瞓覺。但係如果你講頭先你講個地鐵站個出口側邊，其實冇人住嘅，商場嚟㗎嘛，其實。除咗商場，即係落房啦，係咯，冇人住嘅，但係會有人投訴嘅，即係總會有人中意。係總有會有人中意見到有喺度唱歌，打個電話搞掂。咁我就會諗一樣嘢就係咁，係咪究竟係只要喺條街多人嘅地方就唔唱，唔值得宣傳嘅地方？因為宣傳都嘥氣，因為你都留唔喺度，我好難宣傳嘅。即係會唔會要轉戰去室內嘅地方？但室內嘅地方又冇人啦。係啦，冇人。係啦，係得，所以咪就得幾數話10隻手指咯。即係得，其實可能都唔止好少嘅，反而就係可能話中環嗰邊，跟住就觀塘，觀塘我覺得人少嘅，最多都係旺角。跟住屯門屯門跟海外。唔係喺西鐵站出口嗰邊。哇！我冇諗過呢個地方。不有嘅，但係嗰度冇人講嘅。係咪因為嗰度少啲人？係有人流，但係就比較空曠啲，會少人會嚟啲。咁樣。但起碼唱到好似。唱到嘅。OK。我明白。
開 free 到嘅。OK，我真係頭先覺得去咗室外又冇人睇，然後你啱啱講到偏遠啲嗰啲地方又冇人講，係好事但冇人聽，所以就整咗，所以就睇到啦，你睇到個問題。係啦，但係我就喺度諗緊，嗱又翻返轉頭，我哋咪話可以揾啲餐廳，佢哋想揾音樂人去幫去入佢哋間餐廳，咁啲食客一路食嘢，咁我哋一路有拉網，其實係好正啦。但係其實會唔會連餐廳入邊 live music 都俾人講嘅？有冇咁樣嘅個案？因為如果有音配嘅都會俾人投訴嘅，其實都會有。即係就音量暫時就未見過嘅，即係應該未睇到咯，未發生過咯。係咯，因為我就覺得如果連餐廳裏邊 live music 突然間有人彈就，喂唔好意思喎呢度唱得唔會嘅，呢度屬於佢哋地方嘛，但係會俾人投訴咁樣，我覺得都會有人。但起碼唔會俾食客投訴，因為你食客你入得嚟人都知道嘅。嗰啲唔會，反而其實幾好啊！你有咗個地方可以肯定啲去俾到自己去百分百去咁樣唱首歌，唔好過你咁驚啊！幾時又唔可以唱得太大聲啊，又要就住。係咯，所以我覺得其實算係轉戰入咗室內，然後又俾個機會 buskers 去唱，即係算係俾佢條小天地，有個地方覺得仔俾佢哋去 set 場然後唱啊，然後如果有觀眾拍手其實都好開心啊！即係起碼我覺得俾到一個機會合法同埋係有唔會俾人趕嘅地方，咁就係餐廳。俾人趕已經覺得，即係講係餐廳係一個幾好嘅地方，同埋帶旺到餐廳嘅生意，我覺得。而家我就係睇到大嗰個下邊，即係大唔係點帶到啊？就係睇到係個宣傳喺度宣傳，因為太散啦。我整個平台就係想集中，可能話到出條片係有餐廳，就係餐廳音樂人。咁可能我就會再整喺精選嗰度啦，即係動態嗰度，可能睇到餐廳咁嚟入去可以睇到，呢間餐廳有音樂人，幾時有，即係再集中少少，再會去容易啲嘅。我覺得而家喺個社會係容易，你越容易就越好啲嘢，即係簡單。係。但係你嘅經驗嚟講，啲餐廳對於揾音樂人嘅反應，佢哋嘅主動性幾大？即係冇話死啦，揾 buskers 好難啊！即係咁樣定係都唔會話難，因為香港都係多音樂人多嘅，就有冇話難揀一張擠台嘅地方俾人食？因為其實你有音樂人都係得全金隻豆，你揾到嗰頭俾你去彈音樂，就其實好衰個地方係會有餐廳，就算揾咗，可能佢個地方唔大啦，但係都會有個位置可能就唔大到，即係有個喇叭啊嘛，就有 M 喺度，跟住你咪咁差唔多㗎啦，係細啲嘅，但係冇乜問題。咁即係如果我哋機構開始揾餐廳，即係基本上好似你咁，即係有揾餐廳做一個中間人，就揾邊啲餐廳會想要人，或者邊啲音樂人想揾餐廳。即係其實呢條路都值得行。其實係反而好想更加行去，我覺得係我會最注重睇機會，我覺得係點樣可以俾到人哋每個人多啲機會去接觸嗰樣嘢，反而係多啲餐廳去做。嗰件事再會大啲，但係點樣可以令到啲餐廳做多啲？咁就係要去稱網上個宣傳，去整旺到嗰間餐廳，又可以。主要係你可能中意嗰歌手嘅，或者嗰個歌手而去嗰間餐廳度食，咁又已經係一個互相幫助。通常我個人見到有現場表演嘅餐廳，多數都係可能高級少少嘅餐廳。即係我老實講，我唔會想像有間茶餐廳嘅個粒頭喺度唱緊鄧麗君啲歌，即係我通常有日本餐廳啊 ，live music 就係日本餐廳，係啊，食刺身嗰啲都好似你所講係會比較高級少少，即係高級咯，係高級啲嘅。茶餐入
係啦，但我想象到，如果只要我哋能夠吻合多一 pair 音樂人同餐廳嘅話，即係只要越嚟越多吻合嘅話咧，咁啲人入去打卡，咁你知而家一 post story，你有100個人睇到，咁其實已經唔需要你去刻意去宣傳嘅人，你都幫人哋宣傳。係啊，呢樣。所以其實如果我哋只要揾到一間即係多啲餐廳係，我搞得掂我可以揾一個講頭俾啲音樂人，咁其實即係一路滾傳落去，其實應該都幾成事嘅，我覺得。所以其實係開始緊嘅，係開始緊嘅。咁你係咪都幾 excited？即係喺呢條路一路行嗱，如果係同對方傾，你要睇下人哋會，即係我哋都傾過啦，人哋可能會話好似你尖沙咀嗰度傾乙級嗰度傾啊嘛，但係佢可能未必睇到哇可行性喎，跟住又話帶到太多咩喎，咁樣就好 discouraging 咯，即係話會唔想做咯，就係唔想做。即係當你嘅 effort 係唔俾人 value 或者 recognize 嘅話，你就會開始喺度諗緊咁呢樣嘢係咪即係話 worth doing 咧？我係咪應該係繼續咁做咧？係啊，同埋所以我都覺得即係話喺呢個行業入去做呢啲人咧，我覺得佢哋都係好大勇氣同埋即係好堅持去係咯，去肯試啊，係因為一定中間會有好多唔同嘅掣肘啊，又即係話人可以點又唔可以點啦，但係都揾方法去俾大家知道呢樣嘢嘅 value 同埋佢點解係 worth doing 係香港嘅一部分。我揾多啲人試啦，想係啊，睇到會試下咯咁樣，咁你一個試完就會有模仿去跟啊，或者咁你呢樣嘢去跟，咁就會咁先會多啲會機會俾 busking 呢樣嘢發展開去咯，係好事嚟，我覺得係一樣好嘅嘢就係應該都值得試嘅，真係嘅。即係就算我甚至可以再極端啲覺得，如果我揾多啲唔同途徑去俾 buskers 去表演嘅話咧，即係如果佢哋冇機會，我起碼我試過先。即係因為呢樣嘢係值得去 promote 㗎嘛。雖然我真係擔心最後香港搞唔成呢樣嘢，因為所以我就係覺得，如果而家夜繽紛，如果真係想搞大佢嘅話咧，其實我個感受夜繽紛就好空啊，好空殼咁樣，就係可能好簡單揾咗音樂人出嚟，可能做咗一啲好簡單嘅宣傳，你知道呢樣嘢嘅存在，但係反而可能就冇話太多人去欣賞呢件事，欣賞音樂呢件事咯，而係可能係有個音樂人喺度唱歌，跟住我哋就喺度睇嘢啊，咁樣行下嘅，純粹好似一件變咗好似件擺設咁樣，但係其實唔係話冇氣氛嘅，就好氣氛嘅，但係就啲人唔明白，所以就冇繼續去做嗰樣嘢，會唔會？點解仲有冇做？其實我都冇再留意。但我明你個意思，其實你講嘅已經係兩種層次，一種係我哋知道社會知道咁啱有人表演，但係講成個香港嘅音樂盛事，其實係好空，而係冇乜宣傳或者係即係搞唔大，係搞唔大。而其實我個人覺得你已經感受到嘅。係啊，而我個人覺得其實香港 busking 文化嚟講，即係 busking 喺香港嘅文化嚟講，其實係都幾佔幾大。尤其是過往你見幾年，甚至講10年，就講緊我讀緊中學嘅時候，嗰陣已經覺得已經有啲人喺街 busking 好勁啦。但係即係啦，然後覺得哇，其實已經成為咗啲人一路出街見到 buskers 都覺得呢個係香港嘅文化一部分。但係就而家唔單止冇聲望，仲要係退步咗。而呢樣嘢我就係覺得有啲心痛。係心痛嘅，你係睇到即係會越踩越低，即係呢樣嘢可能越踩越低，搞到好多佢自然即係唔會再去試，再出去，無謂俾人哋話又整到自己又唔開心咁樣，咁不如咁就可能好多嘢嘅意思唔會緊
反而就冇咗咯，即係可能越嚟越少咯，其實都少咗好多㗎啦，而家冇咗。咁如果呢一刻我問你話，想對於即係呢樣嘢最大改變會係啲咩咧？最大改變，最想改變嘅嘢啦，應該話欣賞，即係點解香港可以欣賞一個文化、欣賞音樂？我最想去做一樣嘢，帶出到嗰個信息係，有話你聽，即係睇完條片，跟住即係我咪話會影啲街景嘅，其實我自己都有啲信息想表達嘅，就係香港一啲可能一啲嘢可能拆得好快，係紅燈啦。跟住其實好多地方嘅嘢都拆緊啊，好多舊樓都翻新啊。其實我都會想用一個形式去表達多啲，即係會俾人感受多啲香港，係反而係融合咗喺歌手有香港嘅地方一個文化，係推俾唔同地方，即係再遠啲啊！即係你唔可以講下話香港，可能俾到台灣嘅 busking 嘅知道去日本，咁不如將呢件做大啲嘅交流，大家呢個就係呢個係好長遠㗎，好長遠、好宏大嘅一個願景嚟㗎。哇！但係而家最近嘅難度對我嚟講係揾人咯，揾人係即係同佢哋講，唔係個個都話容易拍嘅，始終有啲可能係本身出咗名。咁其實我係整出嚟都會想係可能有一啲比較多人認識嘅，咁係咁就再多啲人認識啦。咁可能有啲就本身啱啱玩音樂，但係佢又有實力，但係就冇得嗰個宣傳，即係冇人知道佢。咁不如喺個平台度幫佢拍，咁咪更加多人知道佢咁樣。有啲係小空間。咁其實我哋都其實都重視啱啱幾個大方面，就係嗰個宣傳唔足夠，同埋其實都主要係宣傳。而我啱啱有個 idea 就係，如果既然宣傳呢一方面咁難，但又咁重要咧，即係可能真係需要拉隊落多啲，因為其實如果一個人一己之力，其實係難去宣傳。而甚至我哋一個慈善機構其實都可能好難，即係如果我哋要搞咁大個盛事，我哋都要攞 funding，我哋要攞 sponsor。其實嗰度都對我哋嚟講係呢一刻會想做到嘅嘢，就係想攞funding 攞 sponsor。咁至於有幾多大公司或者細公司會願意去試，係咯試或者揼錢去做呢個 project 嘅話，就呢個要有待去睇啦。但係我係樂觀嘅呢樣嘢，我真係樂觀。我覺得係樂觀啦，同你所講我都覺得樂觀。係爭在有冇嗰個去時間同埋個心去做呢樣嘢咯。咁始終都係冇人㗎。而家你睇到其實係少人去網上平台，個賣力好少見到一個平台係專係去做 busking。係咯，其實所以你個 page 我第一個見到嘅同呢一方面有關嘅係，所以我係覺得係好新奇同埋係好需要存在嘅。需要存在，我自己有時諗我都其實我都會攰嘅，因為我自己其實都係有翻工嘅，我唔係話 free 即係冇做嘢咁樣，但係我係有翻工，可能放工嗰陣時再去拍啊，跟住呢啲嘢對我嚟講係困難咯。咁我自己都衡量緊點樣可以將件事有效率啲，而又可以keep 住可以多啲人留意件事，最想係留意到啲人。所以點解你頭先喺度話試同埋揾機會咧？即係呢個都係一個方，即係想可能會唔會係想有一種感覺係俾人去知道或者去欣賞，其實呢樣嘢係真正係一樣乜嘢？咁所以你就將呢樣嘢圖像化，或者整俾人睇下咦，即係就係嗰樣嘢啊！就係嗰樣嘢啦，聽到啊！因為我覺得太快，我成日都會形容依家個社會資訊太快，始終你就算你停低，你都唔會去
特別喺香港，我覺得係即係喺香港係一個好難冇辦法嘅，香港呢個地方始終都係好快，同埋大家都係只會理會即係話生活即係 quality of life，你翻工啊，即係就好少會即係好似停低跟住聽一啲人去表演啊，或者去甚至喺對電話嗰度欣賞某一啲嘢，都會難，但係難唔代表冇可能。係啊，所以就點解係一定要有心去做呢樣嘢，想俾人知道，係信息。所以我就係覺得呢段路其實係一段值得行嘅路，係好長嘅路，但係值得行嘅路。所以如果講真，其實甚至香港非洲中心咧，我哋啱啱 search 嘅時候，其實佢哋都有啲人問下我哋慈善機構做咩啊，即係有諗過，甚至 follow 咗我哋 IG 添，即係喺度諗有乜嘢第時有咩合作空間。咁其實我都好開心，因為其實你見呢度都係音樂嘅象徵嚟。而我其實啱啱喺度諗緊，會唔會第時有香港嘅 busking 嘅？其實都係可以同非洲嘅文化，即係可以大家交流法，音樂係多元化嘅，係反而就係唔一定唱歌噶嘛，你樂器咩嘢又都係一種交流，係咯，一種交流嘅，反而更加好咯，就係要咁樣去人多啲感受，喺呢樣嘢嘅傳遞，好方便。係，所以我都好期待第時我哋究竟食到啲咩啊？同埋頭先都講咗一個幾得意嘅，就係你，因為你係本身玩開音樂，你試過 busking 同埋你有攝影背景咧，你其實係好似用攝影為例咧，你係用緊攝影嘅形式去到做宣傳嘅手法嘅。我就喺度諗，如果第時我哋可以揾到其他背景或者其他有唔同實力嘅人去做唔同種類嘅推廣嘅手法咧，即係譬如我同你就會用攝影嚟到做宣傳，可能另外啲人會用文字。係啦 exactly 係啦 ，thank you， 我就係諗唔到例子，你明我講咩？我明你講咩，字反而呢樣嘢我就唔好啦。呢樣嘢我就唔叻啦，我都要揾緊就係揾緊點樣可以將件事除咗一套畫像表達出嚟，用文字都可以更多人認識到。係咯，文字係對我嚟講難呢個位置。而家有 ChatGPT，我冇文字識用喎，因為但係講真係，所以我就係好興奮咯！如果我哋揾到唔同人有唔同背景，所以其實我哋嘅慈善機構都係我哋其實係 member 係有唔同背景嘅。我哋有啲係好中意法律嘅，有啲好中意 marketing 嘅，有啲係好中意 business development 嘅，有啲係中意 IT 嘅。其實我哋係會想揾唔同人，又好無私嘅，然後又好有熱誠，所以我哋就好想將呢班人行埋一齊去諗嘅就係。佢令到呢個社會會更好。係呢個就我都好想做嘅一樣嘢。係嘅，係，所以話唔定第時如果有乜嘢機會，即係大家一齊去，我相信，我真係相信有生之年我哋做都想做。如果 keep 住呢個步伐，真係。